被譽為超級食物，佢唔單止可以整到沙律之外呢，仲可以煲湯添啊！今日我煲呢個湯呢，除咗有紅菜頭之外呢，我仲加咗粟米、薯仔、番茄等等，又健康又好味㗎！一齊睇我點做啦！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按 like 啦！首先嚟洗紅蘿蔔、番茄同埋薯仔，去除粟米嘅葉之後呢，都將佢清洗一下。紅菜頭嘅表面粒粒突突，洗嗰陣要特別注意啊！跟住落嚟呢，會去皮，如果你洗得好乾淨嘅話呢，都可以唔使去皮㗎。將紅蘿蔔切成一粒粒，切得越細呢，就越容易出味。薯仔、粟米、番茄都係同樣嘅做法，慢慢切成你鍾意嘅大細呢，放埋一邊等陣用。其實呢款湯水呢，好容易整㗎咋，將所有材料洗乾淨，再拎去煲就得㗎啦。最後嚟處理紅菜頭，今次嘅菜葉呢會留落嚟做沙律，湯水淨係會放菜頭，但係你都可以全部留落嚟煲湯㗎。紅菜頭有天然嘅紅色，記住慢慢切啊！如果整到件衫呢，就好難洗㗎啦。喺煲裏面倒入清水，加入薯仔、粟米、紅蘿蔔、番茄同埋紅菜頭，再加入一細碗清洗好嘅腰果。用中大火煲滾佢，大概15分鐘之後呢，轉細火，再煲多1個半鐘頭。呢款又靚又好味嘅紅菜頭湯呢，就完成㗎啦。今日做呢款湯水呢，啲顏色紅卜卜嘅，真係又好睇又好味啊！呢個紅菜頭湯呢，真係好好味啊，而且做起嚟好簡單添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最後記得訂閱、分享同埋按 like 啦，拜拜。